Hello，通日啊！今集帶大家去到馬鞍山。咁我哋嘅行人發生咩事呢？就發覺佢本身而家個廁所做好咗裝修之後呢，就發覺佢門出邊呢就出現一啲漏水嘅痕跡。但係佢唔知道發生咩事呢，咁所以揾咗我哋漏水專家上去幫手做一個檢查，睇下發生咩事。咁上到去睇嘅時候呢，就發覺個門邊真係有一個漏水嘅痕跡啦，亦都啡啡地色。咁再做個檢查嘅時候呢，個企缸嗰個水嘅濕度呢，竟然係低過而家個馬桶後邊嗰度。咁再一個深入調查發現呢，其實就好大機會就係嗰個係嗰個舊嗰啲都仲係呢條鹹水喉喎。鹹水喉，即係坐廁個鹹水喉呢，就出現咗個滲漏，啲水呢就谷翻轉頭去個企缸嗰度，同埋去到門嗰度，咁啊引致到而家佢有個咁輕微嘅漏水痕跡。咁當然啦，佢會解釋翻俾個業主聽，希望盡快揾翻個裝修師傅嚟去處理翻個問題啦，令到佢就唔會再有機會漏翻出去個走廊，而繼而有機會漏落樓下。